嚟到檳城點可以少得食宵夜呢個環節啊！今晚我哋繼續喺檳城嘅喬治市，帶大家去到柳蘭街嗰度食宵夜。嚟到柳蘭街，當然要幫襯呢度超過40年老字號嘅炭燒海鮮炒粿條啦。呢位師傅除咗炒嘢有鑊氣之外，仲精通多國語言。當你睇到呢條長龍嘅時候，就知道佢哋嘅嘢食應該都唔會太差啦。我哋嘅團友咁鍾意排隊，見到咁長龍啊，點會唔排啊？提提大家，如果咧你喺呢啲咁嘅小食街想坐低食咧，只要揾其中一個鋪位入到去揾台坐低，但係記住一定要嗌飲品啊！當你每人叫咗一杯飲品之後，就可以坐低享用埋你喺其他店鋪買翻嚟嘅美食㗎喇。哇哦！串燒。我哋都唔講咁多啦，要食嘢啦。